好咁咧因為大家嘅今次嘅考試咧就得一個嘅範圍啦，咁就建議書啦。咁當喺臨考試之前咧，就再同大家咧即係溫一溫個格式啊，同埋個內容啊，應該點樣寫啦咁。咁第一樣嘢啦，首先咧就係大家嘅嗰個記得一定要有嘅咧，就係嗰個嘅稱呼啦嗰個稱謂啦因為呢封咧係建議書啦，咁其實書即係書信格式嚟嘅，咁所以咧就必須要有。咁記得啦，呢個咧其實已經錯，即係經常性都有同學錯嘅，就係咧呢一個位咧係必須係你嘅姓氏，就唔好連人哋嘅全名寫出嚟啦姓氏再加咧佢嘅職銜。係啦，咁佢係校長或者校長啦，係如果老師就寫老師啦咁樣樣，咁就已經足夠㗎啦。記緊加翻個冒號啦成日都同我漏咗嘅。OK， 好，咁第二樣嘢要留心啦，就係建議書咧，一般嚟講咧都係需要有個標題嘅。咁標題咧就唔需要諗得好複雜啦，多數咧都係要死記呢一個啦，改善同埋建議書。中間呢一個咧就隨機應變啦，咁即係話佢一定係一個問題，佢一定存在問題咧，你先至需要有一個嘅改善嘅，明白？咁所以咧，中間嗰嚿就係就住個題目啦，譬如今次我哋做嗰個練習就係學生在校用膳咁樣樣，咁你就當然咧係講翻佢在校用膳嘅問題啦，即係改善學生在校用膳嘅建議書啦。如果今次佢係即係可能係其他問題，譬如係咩校巴嘅問題，咁你咪改善點樣可能學生咧就係呢一個嘅上下課交通嘅建議書等等，咁其實就可以㗎啦。所以記住咧，打星星呢兩個就記緊啦。第一個係改善，第二個建議書，中間就套翻咧就係嗰個人哋嗰個題目嘅要求嘅東西。好啦，咁至於第一段啦，第一段咧我哋成日講嘅引言啦，咁引言咧都係做翻嗰啲嘢㗎啦。第一就係講你嘅背景啦第二就係你嘅嗰個嘅你自己嘅身份啦，第三就係咧你嘅以下會講嘅一啲嘅即係成篇嘅書信啊，或者成篇嘅文章啊，你會講一啲嘅乜嘢 ？OK， 所以咧最緊要係呢三樣嘢。咁我哋上堂成日講咧就話 A4 啦，A4 就係話咧你嗰個嘅你嘅立場、你嘅取態，咁睇翻你自己今次個人物有冇特別呢樣嘢啦譬如今次呢一篇係講一個嘅家長嚟嘅，咁你嘅立場、你嘅取態一定係想為咗學生嘅健康啊，為咗學生嘅嗰個能夠喺學校食到個好嘅飯啊呢個就係佢即係最大嘅一個嘅立場啦咁樣咁樣嘅啫，咁所以引言咧應該唔困難嘅。去到下邊啦，嗱咁我就以一段嚟講就算啦，我就唔兩段講晒啦，因為其實呢個上堂講過咧，純粹係一個同你一個重溫嚟嘅啫。咁記得啦，你嘅嗰個最好咧就有翻個小標題啦其實係啦，有翻個小標題，咁再清晰啲啦。咁你話我冇得唔得咧都得，咁咧你就用翻呢一啲嘅標示語啦首先跟住之後咧就呢一個就係你嘅主題句。OK，咁跟住之後咧就開始咧，即係講俾個 marker 聽好清晰首先我呢一段會講啲乜嘅，咁跟住之後咧你就可以咧就講你嘅 B2啦，就係抄資料咯喎。OK， 好，抄資料佢喺邊度抄咧？抄咗呢啲啦，小賣部啦賣嘅呢啲嘢啦，sorry 間多咗啦賣到呢度啫。OK， 咁然之後下邊仲有嘅喎。係啦，咁呢啲係佢抄出嚟嘅嘢嚟㗎。咁跟住咧記得唔好抄完就算嘅，你仲要做 B3 咧就係你嘅延伸啦。咁所以我抄完嗰啲話佢咧係汽水、薯片、布丁咁點咧？其實呢啲嘢咧係會致肥嘅。當然你仲可以再加多啲啦咁嗰啲嘅加工食品就點咧？營養價值好低嘅亦都咧係難以去果腹嘅，唔夠飽嘅。OK， 好啦，跟住之後就請你記得建議嗱，如果你唔係建議書嘅話咧，做到呢度就夠㗎啦。咁但係而家係建議書，所以咧你係要就住個問題提出建議嘅，所以咧就係你應該有你嘅建議走出嚟啦你見到個篇幅都唔短㗎，都有成2行幾3行㗎。OK， 咁所以記得啦，就係你嘅建議咧要係紮實啦係真係有用啦呼應到題目啦咁樣樣。好，咁跟住呢段我唔講啦。好啦，跟住最尾啦，就係去到咧呢一個嘅末段啦就係記得3樣嘢嘅啫，你嘅展望啦，你嘅期盼啦，同埋你嘅鼓勵啦。咁記得咧係由小至大嘅 ，OK， 係啦，由小至大，以小去見大。OK， 咁最後啦，由於佢係書信嘅關係，所以記得你嘅格式咧，呢度咧次次都有人錯嘅係有2個格啦，空2個格，敬祝或者祝都可以㗎啦。咁工作順利啦，就睇翻咧嗰個人佢嘅身份係啲咩啦。OK，咁跟住記得就係有翻個下款啦。下款呢一隻係一隻嘅寫法。
另外一隻就全部靠右都可以，記得要有緊啟，記得要有緊啟。咁啊，最後靠翻左啦，就寫翻個年月日嘅日期中國數目字，咁咧就係一個比較圓足嘅一個建議書啦。咁大家咧就好好溫習明天咧嗰個考試咧就唔好錯你嘅格式啦，記得。